我今日嚟蓮塘呢間鑑之試一試佢個頭療兼美容先。我今日係經蓮塘口岸過關，搭咗一個站地鐵去仙湖路落 B1 出口，之後出咗口呢，就嚟呢一間鑑之呢個美容美髮嘅美容店做 facial， 試一試佢先。價錢表喺呢度，佢中式按摩98蚊60分鐘，佢裏邊仲有啲洗面套餐啊，入去先再影下。佢呢間鋪頭呢度係按腳嘅，跟住入去呢就洗頭嗰啲位置啦。洗頭，佢裏邊有呢度剪頭髮區域啦，呢度有洗頭，呢度有洗頭位置。頭先嗰度呢就係做美容嘅，而家姐姐帶我哋去另外一間，都係佢鋪頭嘅。呢個就係按摩房，日後可以嚟呢度按摩。呢度就係洗腳，裏邊就係按摩房，影下個按摩房先。哦，單間嘅，哦幾骨子喎，幾乾淨企理。好。5、6間嗰啲呢度。哦，都係一樣嘅，一樣嘅，全部一樣嘅。OK， 好啊，好唔該晒。我哋原先咧都想係做2個項目嘅，一個係第一項嘅水果面膜洗面啦，68蚊60分鐘，同埋第二項嘅養生頭療咧90蚊70分鐘。咁個店員咧都好老實啊，佢都同我哋講話，其實咧唔使做咁多，佢話因為你頭療嗰度咧，佢已經係包咗洗面啊、護膚啊，同你拔面巾啊，同你撥頭巾啊，同埋有撈背啦，同埋係彩儀，同埋啲手腳都有按摩嘅。咁佢話如果你2樣都做，其實就重複咗。咁佢就建議我哋，不如你做頭療啦。咁跟住，但係咧頭療佢就冇一個 mask 嘅。咁佢就建議我哋加38蚊，咁就做一個水分嘅補水面膜，咁就90蚊，再加38蚊。咁我今日咧每個人消費係128蚊嘅啫，咁就係70分鐘。咁其實都好舒服。佢嘅過程咧，其實佢同你洗完面啦，跟住同你撥面巾啦，用啲工具同你撥頭巾啦、按頭啦，同埋佢有個好似 U 型嘅嗰啲花灑嗰啲頭療嗰啲咧，同你淋啲水壓去按個頭啦，都按咗好耐。咁佢人手又有按頭啦，咁跟住又同你按手按腳啊，同你熱敷隻眼啊，做 mask 啊，熱敷條頸啊，咁都同埋按下個背，咁係好舒服。其實呢個價錢係好值嘅，即係90蚊再加我哋個面膜38蚊。咁佢話如果你下次自己有面膜咧，你可以自己帶嚟，咁就唔使用佢個38蚊面膜，咁就係俾90蚊咯。咁因為我充咗值做咗會員咧，佢就可以用呢個會員價。如果唔係咧，譬如第一次嘅客人咧就可以享受呢個90蚊嘅優惠價啦，同38蚊嘅面膜。咁第二次咧譬如你冇做會員咧，佢就變咗係120蚊嘅頭療，同埋係58蚊嘅 mask， 咁樣就冇咁優惠啦。咁我自己就 join 咗 plan 啦，幫佢 join 咗個15蚊充值，咁就喺佢個鋪頭可以按摩啦、按身啦、按腳啦、整頭啦、頭療啦、mask 所有嘢都做到，咁我覺得都幾值得嘅。我做完啦，我就影下我朋友，佢就敷呢個 mask，呢個 mask 就加38蚊，咁樣咧佢又按頸啦，又按背啦咁樣。呢度第一就敷呢個眼啊，同埋頸啊。好舒服啊！咧而家我朋友就喺度坐緊，佢擔埋坐椅好舒服啊！跟住佢陣間會按背。佢呢度有充值嘅服務，咁我充值咗1500蚊就唔喺呢個 list 嘅，嗰個店長就推介我充1500蚊啦，就送今次嘅頭療同埋面膜，價值係128蚊。另外再送一個頭部護理俾我，值300幾蚊，咁我就充咗呢個啦。我自己做完呢個感覺呢，覺得佢嗰啲面部嗰啲筋絡啦，同埋頭部啲筋絡真係鬆咗好多。如果中意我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分享、讚好、訂閱，多謝晒。